愛情嘅問題係越嚟越嘅，咁我覺得好問你哋啦。跟住呢個問題咧，你哋就可以喺呢個 blog 度就俾翻少少嘅建議，好似故事嘅。嗱咁啊，愛情嘅難題咧就係咁嘅。有位朋友仔咧，佢就話啦，我咧其實咧就已經拍緊拖㗎啦，咁但係咧我屋企人咧就唔係好喜歡我而家嘅伴侶喎，因為我嘅伴侶咧就好堅持做音樂，咁但係咧做極都未成功，佢到咩情況咧就未成功到咧三餐溫飽都搞唔掂啊！咁啊老實講，其實咧我自己都有少少擔心我嘅未來㗎嘛，但係又唔好意思叫佢放棄夢想啦。咁點算咧？爸爸我又擔心我應該點樣做咧？你可以，我首先同家係我要寫我嗱，首先你可以揀一個形狀，針對而家正方形定圓形啦，然後咧就唔使寫任何嘢，只係用畫一個告示牌嘅形式，跟住你可以畫即係小心乜乜咁樣。係啊，沉船啊咁都得㗎。我作文嘅。作文就嚟幫你寫完之後，即場講解啦。你可以即係點解唔好畫㗎？我點樣就畫㗎？講住你先。我又發現嗰樣畫咧，你哋發現咗咩嘅咧？呢個 case 係咪好難搞？你可以畫嘅喎，有時。咁係一個標語或者一個建議嘛？係簡單嘅告示，簡單嘅講啦。即係用。幫媽媽嘅。點講啊？我覺得佢哋應該睇人嘅好過，所以我又及時個時字點寫？串字啊！咁嘅，佢一直建議人哋分手啫，但係自己都唔分手咧，唔知㗎。通常佢一建議人哋點知，都會自己咁樣。即係 Karen 咧，可能佢寫首歌咯，又係音樂。哇！及時行樂，係呢個故事係點解咧？唔係因為我覺得咁嘅，夢想同埋現實係必須有一個 balance。如果佢男佢另一邊係連三餐都未搞掂咧，咁就有三餐嘅時候就唔記得食啦。咁亦都咁講，如果佢真係已經可以好成功咧，即係去到一個地位啦，通常都冇另一半。所以及時行樂啦，係。我又覺得好有道理喎，即係趁住你仲有另一半嘅，係啦，所以趁住。OK，中文英文嗰啲都話成嘅咯喎，係啊。好，呢段話寫得好好啊。